過嚟支持我哋嘅戲曲學院啦。咁首先講兩句多謝先啦。So I'd like to thank two of our wonderful colleagues that are here to support us today. Our Deputy Director Academic, Dr. Gordon Monroe, and also the Dean of Arts, Theatre and Entertainment Arts, Professor Andrew Lane. Thank you for coming to support us tonight, and I'm going to go back to Cantonese. 咁都好開心嘅，因為今次咧我哋咧都係一個以秋段嘅形式啦去做呢一個西遊記啦。咁喺呢度咧都多得好多好辛苦啲老師啦嚇，都做一介紹下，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嚇。周麗瑤老師啦，蔡天偉老師、劉偉老師、馬老師、袁根沙教授、陳亞維老師、謝日輝老師啦。同時間咧，亦都要多謝咧舞台及製作藝術學院所有嘅老師啊、畢業生啊、學生啊，係啊，好叻啊！我今次終於講啱咗啦呢個。所以好多謝大家嘅支持。老實講啦，咁好嘅燈光啊，咁好嘅舞台啊，咁好嘅景咧，冇佢哋嘅支持咧，實質我哋嘅製作咧欠缺一啲嘢嘅會。同時間咧，亦都咧除咗我哋老師之外啦，我哋嘅行政同事啦，亦都咧，我好感恩咧，有班好好嘅學生啊，所以你鼓勵下佢哋。你會見到咧，我哋唔同嘅班級、唔同嘅班別啦，有啲學生可能咧比較新啲啦，第一年級嘅上台，可能佢會驚啲啦，咁呢啲嘢咧係正常嘅，呢個係一個過程。咁我哋戲曲學院咧，其中咧兩樣嘢咧就係雖然結果係即係個結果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哋都要睇一個演出㗎嘛。但係咧喺我哋嘅心目中咧，一個教學嘅過程咧係需要成長嘅。所以今日你哋見到佢咧係佢一個道路嚟嘅啫。我成日都嗰句嘅，我哋戲曲學院一般學生喺度4年，喺佢嘅藝術生涯咧1/10都冇嘅。咁所以喺呢度咧，我都好感恩咧，好多謝各位今晚咧嚟支持我哋戲曲學院呢個鑼鼓響。今次上嚟咧，我都仲有少賣關子嘅，因為咧我哋2024年嗰陣時咧係申請咗呢個國家藝術基金嘅項目，就做咗一個咧原編即係我哋嘅原創粵劇叫做《海珠灣》。咁《海珠灣》咧就好開心咧，就係喺25年我哋喺廣州做完之後咧，反應甚好啊！咁所以咧今年咧我哋嘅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咧呢個文體旅局咧係會支持我哋咧繼續做海珠灣。咁我哋今年海珠灣咧係會6月27號喺澳門文化中心度上演嘅。咁到時如果大家有空嘅話咧，我今日咧都有咗介紹單張同埋 QR code 咧，你哋可以登記攞飛嘅，因為咧都係做一個文化交流推廣，亦都講好香港故事，同時咧亦都係咧推廣我哋香港演藝學院、戲曲學院嘅。咁除咗喺澳門呢個6月27號演出之外咧，我哋咧亦都會喺9月嘅11、12號咧，喺北京嘅國家話劇院咧，亦都會再上演《海珠灣》。咁所以咧，如果有機會去北京支持嘅咧，亦都非常歡迎。咁喺呢度先多謝大家。咁到呢度啦，都差唔多㗎啦，想講嘅嘢我都差唔多講晒。咁都係嗰句，我哋聽晚仲有1晚嘅鑼鼓響。以我所知咧，都應該係 full house 嘅。咁但係如果真係有機會再多啲俾機會我哋班學生咧，如果你出到去喺個行業度啊，喺條街度啊，見到佢哋咧，多啲鼓勵佢哋，見到佢哋嘅名，多啲支持佢哋。甚至乎如果你哋自己係中意做戲啊，或者中意唱歌嘅，多啲揾佢哋，俾機會佢哋，好唔好啊？好。好，咁講到呢度，多謝大家。